英文其中一個最 challenging 嘅地方咧，就係佢有時會加啲 prefix 落去咧，個字就可能會變咗一個相反嘅意思喎。譬如我哋 proportional 啦，加咗 dis 就會變成 disproportional 啦，即係不合比例的咁樣。important 你加個 un 嘅咧，就會變成 unimportant 就唔重要啦。咁啊 patient 本來就好有耐性啦，你加咗 im impatient 就變成冇乜耐性啦。appropriate 就好恰當啦，但係你加咗 in 就變成 inappropriate 啦。但係有啲 adjective 又好奇怪㗎，譬如 flammable 啦、易燃啦，你加個 in 字落去 in 啦，變成 inflammable， 你以為係即係唔易燃啦，燒極都唔着啦嚇。咁但係佢又係一樣意思喎。嗱 flammable、inflammable 係一樣意思啊。咁有啲人喺 informal English 裏邊都會用 genius 嘅，即係天才啦嚇。哇！你係一個天才，you are genius 啦。咁如果你 informal English adjective you are genius， 咁即係你真係好天才型啊咁嘅意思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想用一個正式嘅英文用字，就應該加 in 嘅 adjective 嘅。you are ingenious 就唔係話你係蠢材，係話你係天才啊。咁你話英文係咪真係幾得意？